有人要追殺人，我已經可以好肯定。Order 會一直生效，直至你哋全部人被解決。佢哋可以動用嘅資源同你哋警隊差唔多。咁你話我聽，有啲咩人可以做到呢啲嘢？唔該，有封文件咧俾阿偉明嘅小姐。如果你睇到咁多事實之後，都仲未得到另外一個合理嘅懷疑，呢個根本就係你嘅問題。喂，你哋有冇聽到啲乜嘢？講嚟聽下。傻佬頭先好神秘咁同我講，佢提我千祈唔好貪得意，亂咁揾嘢睇。佢話唔關自己嘅事，一定唔可以嚟。又曲線我係嘛？唔係啊，聽講話咧爆咗單好大鑊嘅嘢，你真係唔知啊？你知你就講啦。有幾大鑊啊？死人。死咗好多人，死嘅係咩人？係啲同事。唔係話邊度嘅同事啊？幾時嘅事啊？冇報道嘅。冚得好實。死咗人邊算有得冚㗎？如果要冚嘅話，就咩事都可以發生㗎啦。死人喎而家，人哋都有屋企人㗎係嘛？會出聲㗎係嘛？阿傻佬我冇講係咩單位嘅同事。佢話佢唔知道，不過都好恐怖啦。佢話有4、5條屍送咗去殮房，死者身份咧就要保密。案發現場係揾咗自己人嘅清潔公司嚟處理。有冇咁恐怖啊？仲有一件事好離奇啊！殮房個周姑娘咧，佢突然之間辭職冇做，仲飛埋過加拿大啊！佢係有屋企人喺嗰邊㗎喎。由佢辭職到飛走咗，都係1日之內發生嘅事。我就覺得佢一定係知道啲嘢，所以好驚咁走。安哥，你而家唔係收風啊？如果成件事係咁唔尋常嘅，我而家出去做啲乜嘢，你哋係唔知好過知嘅。我知你好關心今次嘅慘劇，係一個其實大家知道，但係又一定冇人肯去公開嘅慘劇。唔肯公開，唔等於冇人去進行調查。唔好玩啦，唔肯公開啊，就要當呢一件事係冇發生過。有調查結果咁咪點啊？揾到真兇，要告佢做咗一件係從來冇發生過嘅兇案。既然可以當一件兇案冇發生過，如果揾到真兇，可能都會有人可以令佢從來冇存在過咧。呢個世界幾時會變得咁可怕㗎？會唔會係你太天真？天真嘅係你喎，馬生。如果受害人係同自己冇關係嘅，咁仲有冇人仲肯為佢哋做咁多嘢啊？肯為佢哋啊不惜一切討回一個公道咧？如果你有呢個機會，你會唔會啊？咩意思？你會唔會啊？點解會係我先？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我哋都唔知佢而家喺邊。如果你有佢消息，都通知我。又要你幫我一個忙，我要知道一個人嘅下落。情報科，冇錯就係佢。佢應該比我哋所有人都有辦法。你有任何消息，盡快通知我。我查過韋小姐提到嘅情報人員名單，似乎有啲問題。咩名單？韋小姐唔止一次提過，貝夢掌握嘅情報人員名單，有部分人員嘅真實身份已經被揭露。但係我睇到貝夢嘅檔案，點都冇可能得出份名單。我想你知道，
就係因為我哋得到嘅名單已經成功制止咗有人要發動傷亡人員可能無法估計嘅行動。韋小姐提到嘅人員，其他情報組織冇任何證據證實佢哋參與過情報工作。你嘅意思係佢好可能掌握咗啲錯誤嘅資料？我嘅意思其實係佢可能一早就已經知道資料係錯。係咩嚟㗎？係中國4大名著。聽講佢失咗蹤。吓？聽邊個講㗎？張 Sir， 我唔知你有冇當我哋係你嘅朋友，不過其實我哋已經覺得你係一個值得交嘅朋友，所以我希望你可以信任我哋。其實我相信你哋嘅，如果真係要對我做啲乜嘢嘅，根本都唔使約我上嚟啊！你知唔知韋小姐而家喺邊？其實你哋係想見佢啊，定係想見我？我哋同佢完全失去咗聯絡。你哋有緊要事要揾佢啊？需要我幫手？張生，以下我講嘅說話，絕對唔係想侮辱你嘅智慧，但我想講個事實：情報工作呢個範疇對你嚟講一定比較陌生，而且冇興趣。據我哋所知，韋姑娘之前所做咁多嘢，表面目的只有一個，就要得到涉及全世界所有情報組織，涉及有200個情報人員嘅名單同埋資料。情報工作的而且確係佢個強項啊！掌握咗韋姑娘要得到呢份名單嘅人係另外一個女人，叫做貝夢，所以要得到呢個名單嘅，就一定要將貝夢喺一個鬼地方度救出嚟，同時仲要令全世界都以為貝夢已經被處決。為咗救呢位貝夢姑娘已經死過人，而家仲必須要犧牲一位我哋嘅好朋友。佢就係我哋都熟悉嘅施玉玲。我哋要完成啲咁殘忍嘅工作，竟然又可以好順利咁完成。韋明終於到手嘅情報人員名單，原來只係我哋中國嘅4大名著。最令我哋無法接受嘅係，韋明一早就已經知道呢個只有貝夢先可以破解得到嘅情報人員名單檔案，原來只係貝夢為咗脫身而捏造出嚟嘅護身符。會唔會係你哋諗多咗？我哋講嘅全部都係事實。韋明得到極為龐大嘅資源去支持今次嘅行動，因為涉及嘅都係情報工作，天文數字嘅款項去咗邊，冇辦法查到。張 Sir， 我哋而家唔係講緊古仔，我哋講緊嘅係已經得到證明發生咗嘅事實。佢一定唔會係為咗自己嘅利益。我哋其實係想你話俾我哋聽，你而家知道一定係有人犯咗好嚴重嘅罪行，你會做啲乜嘢？其實我想咁問，你仲可以做啲咩？其實你對韋明有幾了解？如果我話知道我應該知嘅，咁又得唔得啊？你知道啲咩？佢細細個嗰陣時，屋企嘅環境唔係咁好嘅，佢嘅親生爸爸走咗。後來佢阿媽改嫁一個地政處嘅高級公務員，所以佢先有機會去到英國讀書。畢業之後，跟住又回流翻嚟，加入咗政府機構做嘢。佢有冇講你聽？佢有過2個本來關係發展得好好嘅男朋友。唔係佢講㗎，不過我知啊。知唔知佢哋點解會分開？分別就係因為意外同埋不幸。佢2個男朋友都係喺執行任務過程中殉職。你有冇試過中槍？我就親眼見過人小腹中槍，唔係好似做戲咁，好快就失去知覺，係會一直咁痛，仲會知道如果冇人幫到，會因為失血過多而神志不清，跟住先至會昏迷，最後就點都救唔返。韋小姐佢面對2次嘅悲劇，都接受得好好啊！佢點會冇一隻腳？你又知唔知啊？佢當時咧就已經喺情報科做緊嘢㗎啦。有一次任務去到馬來西亞，喺邊境偏遠嘅地區遇到襲擊，佢受咗傷之後，亦都冇咩機會得到適當嘅處理。任何工具都會唔知點解就突然失效，唔好掂我。
我用緊呢隻係 prosthetic。你認為有過呢啲經歷嘅女性，你會點樣評估佢嘅心理狀態？我唔係要歧視女性，我只係想你考慮埋女性嘅特質。我同佢交往啫，唔需要做埋心理評估啊嘛。而家係有理由懷疑，佢處理緊嘅情報工作，完全唔係佢工作上嘅需要。咁即係點啊？佢係利用緊我哋嘅資源，做緊佢想做嘅嘢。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如果係有人覺得佢係有問題嘅，咪做佢咯。點解你係都要同我講埋啲咁嘅嘢咧？因為有人懷疑佢同你交往，都係佢要做自己嘢計劃嘅一部分。我會試下做你朋友。你認為我唔會俾麻煩朋友？如果我哋做到朋友，就會有咗最起碼嘅信任。你好聰明啊！不知鬼叫啊！又講我啲乜嘢啊？講緊你同韋小姐啊！咁有咩好講啊？講緊如果韋小姐有事，張 Sir 你都可能走唔甩。咁有冇人講緊阿韋小姐？佢只係有可能接受調查，只係有可能。咁啲人實唔會有好嘢講噶嘛？咁咪唔啱咯？入嚟傾幾句。我哋而家已經有證據，之前對偉明有啲唔係好公平嘅懷疑，而家知道咗，可能係一場誤會。如果因為咁令到你有困擾嘅，我喺度同你講聲對唔住。咁而家即係點咧？我哋已經有證據肯定，幫偉明手嘅 Rita 將一啲佢本來冇權限接觸嘅機密資料，向一啲唔應該知道呢啲資料內容嘅人披露。咁佢又點會得到呢一啲機密資料咧？有證據證明，佢一定唔會好意外咁接觸得到。咁呢啲係乜嘢機密資料啊？我答你唔到。而家嘅情況係 Rita 已經失咗蹤，所以我哋有充分理由懷疑之前發生嘅事件都係同 Rita 有關。其實咧，我都好想同你講清楚，由我同阿偉明開始認識，完全係因為公事，直至到我哋喺埋一齊，我哋係再冇任何係關於公事上邊嘅溝通，所以我真係好難睇到我會有啲乜嘢係可以俾佢利用到。你好似同 Rita 都幾熟㗎嗬？咁點咧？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同你有個關係嘅女人都有不可告人嘅嘢？我同我 Rita 根本冇嘢嘅。咁都幫下手，盡快揾翻呢位 Rita 啦。你坐下先啦，馬 Sir 就嚟翻嚟啦。張 Sir 咧？佢有嘢忙緊喎。馬 Sir 揾得我咁急，有咩事啊？我哋都唔係好清楚。楊小姐喺度，馬 Sir 仲未翻到。佢而家有窩輪㗎，使唔使叫佢翻落去等班同事睇住佢啊？應該唔使嘅。唔係喎，佢唔係自己上嚟㗎，係 Robot 指到佢㗎。點樣講都係老謀喎。本來都唔應該出到窩輪嘅，點講都算係半個同事啊。哦，間房你哋冇人用㗎咯。今次係大件事啦，人喺你哋手度走咗，我睇下兩個點樣向阿馬 Sir 交代啊！
你咩事㗎？李 Sir， 唔好意思啊，頭先認唔到係你。我嗰邊冇釘書釘用啊，想過嚟借啲。我有啊。最近好忙喎，你哋。張 Sir 佢哋仲忙啦。係咧，張 Sir 咧去食飯啊？唔知啊。全層樓都壞晒都有嘅。呢度嘅 CCTV， 我平時都唔覺得有人做緊檢查。電腦都係機器嚟嘅，總有機會失靈。夠唔夠？啊，唔該。仲未收工啊？哦，差唔多噶啦。有咩幫到手啊，李 Sir？ OK 啦，唔該。喂，呢個點樣啊？而家呢單嘢琴日搞掂咗啦。係咩？喂，你諗都冇諗啊！咩啊？點啊？哦，你電話響過啊？你哋出去食口煙先啦。嗱，哥，我冇搞過你部電話㗎。我都冇啊。我知佢兩個冇啊，我都係想你兩個出去食口煙先。僆仔啊，得，我係會食支煙嘅。哦，係啊，我就知麻煩到你㗎啦，真係唔好意思。哦，你放心啦，係唔會有人知道我同你聯絡過㗎。我了解過㗎啦，喺案發現場嗰個 CCTV 唔見咗，我而家淨係想知道 COD。兇手可以唔止係一個人。OK， 我明白晒啦，真係唔該晒你啊！你都要保重。OK。喂，叫你哋食口煙啫，食咁耐嘅，即刻同我翻上嚟，幫我做少少嘢。我要知道江寧佢哋星期三下晝3點至5點喺邊度。咁我哋盡做啦。我今晚可能會有行動嘅，幫我揾埋第一隊班同事，叫佢哋幫幫手。唔使同馬 Sir 講聲咩？唔需要。如果位姑娘真係咁做嘢嘅話，我諗我哋唔可以再留低。你會擔心我哋應付唔到咩？係又冇咁嘅必要啫。佢哋可以完全唔考慮有幾多無辜嘅人或者會受傷嘅。我諗我哋唔得咯。今次真係要鏟走晒所有嘢，好唔捨得。條命留得翻喺度，就乜都可以開始過。冇咗網絡。我諗有人做緊嘢喎。如果真係有人做嘢，跟住就應該會停電。
有冇人啊？張 Sir， 係啊。哇！咩事咁高興啊？搞到咁好情調嘅？張 Sir， 咩事要你咁夜上嚟啊？今次係麻煩咗啲，我想請大家翻去協助調查。調查啲乜嘢啊？你哋跟我翻去先至再傾啦。張 Sir， 如果你唔講清楚，我哋係有權拒絕。唔啱約個時間再講啦。我頭先咪講咗咯，會麻煩咗啲㗎。我懷疑大家係同5宗嘅謀殺案有關。張 Sir， 我諗你一定係搞錯咗。 5宗謀殺案同我哋有關。如果真係關我哋事嘅，我哋會唔會坐晒喺度恭候你啊？況且你加一個人啫喎，我哋想點仲得喎？我仲有同事喺下邊等緊我帶你哋落去㗎。張 Sir， 停電唔係偶然嘅，係有人要準備做嘢。而家你都可能會有危險嘅。停電咧就只不過係停電嚟嘅啫，有冇需要過分解讀嘅？嗱，而家咁咪啱咯，跟我翻差館就夠晒安全啦，仲可以慢慢傾。我係有個車喺邊等緊我，帶你哋落去㗎啦。好啊，我哋跟你翻嚟。麻煩晒。好，咁既然謀殺咁大件事，大家咪俾足面佢啦。車喺邊啊？你唔係仲有我哋咁樣衰，咁樣周街行嘛？點解要聽呢條友講咧？料咩啫？同你講冇信號咯。喂，不如你親手教下我哋先嚟。我哋坐的士，你明唔明啫？而家係有人唔想我哋跟你翻去啊！你右邊啊！
差人做嘢啊！翻入去，同我報警。得唔得㗎？我唔得啦，到你得。
地上。咁大場面，可以一個差人都冇嘅，你覺得有冇問題咧？點啊？而家信我哋講嘅嘢未啊？咦，陳志強咧？點啊？自咗的士未啊？咩事咁急啊？你又出咗事啊？咁即係話你仲未知道係發生咗啲咩事啦？有幾大件事啊？街頭槍戰，有傷亡，死嘅人仲係呢一度嘅第3隊李 Sir。你喺現場？係。我去了解下。特別行動組已經接手咗。未知有幾多人傷亡，證實咗其中一個死者係李 Sir。係咪李 Sir 落咗 order 放走我架車？係。佢哋好有部署，好有計劃。佢哋要對付嘅人就係江寧佢哋。你話你都喺現場，點解唔 call 支援？冇晒通訊網絡，停電，一早就有槍手埋伏。我根本就乜嘢都做唔到，而家又係特別行動組接手，究竟成件事點解可以做成可以對付恐怖分子嘅級別咧？竟然連李 Sir 都有份，有冇調查過李 Sir 點解會參與到成件事嘅？特別行動組做緊嘢，我哋咩都做唔到。偉明成班人遇襲，本來好有可疑嘅就係江寧佢哋。而家連江寧都受到遇襲，咁即係話好有可能呢1-2件事係同一班人做嘅。呢班人竟然有能力指揮到李 Sir， 得到佢嘅配合，你估最有可能係咩人？佢哋一定要係同事，好熟悉我哋嘅警隊，同埋偉明佢哋嘅運作，要掌握好多嘅資料。咁最有可能嘅會係邊個？我阻唔阻你啊？我要熄咗呢度嘅監控系統一陣先。咩事啊？我哋呢度嘅系統設計得太安全啦。我諗我唔阻你。呢
呢度跟住發生咩事，應該冇人會知道㗎啦。咁你認為而家可以發生啲咩事咁咧？呢度啊？坐低先講啦。有啲嘢我知道你依家做唔到，我想幫下你啫。例如搞乜嘢啊你？俾隻手嚟啦。覺得呢隻手似係一件藝術品，唔應該攞嚟開槍。我最近揾到嘅古仔，知道依家呢隻男人嘅手，本來應該可以係花旦做手。呢個男人喺4個8月變聲之前，好多人都睇好佢。覺得佢一定可以成為一個好出色嘅粵劇藝術家。呢個男人喺變聲之後，令到自己都好失望。終於佢咪做咗好多蠢嘢，搞到今日咁咯。唔該晒。其實我到依家都覺得佢係一個好出色嘅藝術家。咁你又唔好咁侮辱佢哋。我認為一個真正嘅藝術家，佢會不惜一切咁追求令自己滿足嘅完美，而我乜嘢都唔係。Thank you， 道門我自己開到啦。我當然知道，人係需要有感情寄託。我唔想養一隻寵物，係因為我唔想面對佢總有一日會離開我嘅悲痛。所以我已經好識得點樣控制自己嘅情感。我最近就開始研究緊點樣可以好大力咁思念一個人。我仲有監控，看守所裏面可以揾得到關於若玲嘅信息。最新嘅消息係，佢哋已經決定咗3日之後處決貝王。